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港灣接嘅勁仔哈。嗱，咁樣嘅海景，大家中唔中意啊？嗱，依家我所在嘅位置咧就紅海金岸1期嘅位置。咁今日咧帶大家睇一套一線無敵嘅海景，單係佢呢個大堂咧都可以見到呢個海景，你話勁唔勁出啊？嗱，講真，紅海金岸佢呢個發展商當時係非常之有實力嘅。試問下邊一個大堂都可以見到直面呢個大海啊！我真係未見過嚇。嗱，咁佢呢度咧就好靚嘅，分為2層嘅。咁我哋喺3樓啊，邊行邊講咧，咁大家可能更加睇得更加直接啲。嗱，我哋呢個咧係3樓嘅一個架空層，係有自己獨立嘅花園嘅。咁平時食飽飯啊，可以過嚟呢度散下步啊，其實都係幾 enjoy 下咋，有雀仔啊，證明呢度環境好，所以就有雀仔喺呢度休息，喺度嬉戲咁嘅感覺啦。咁佢除咗3樓之外咧，我哋落到1樓咧就係另外一個花園。咁另外一個花園咧，直接行出去咧就係可以到翻呢個沙灘嘅位置啦。落樓2-3分鐘咧就可以到翻呢個沙灘，係好方便嘅。而且離隔離呢個港口鎮咧都係5-6分鐘嘅距離就可以有食肆噶啦。落樓都有大排檔啊、牛肉火鍋啊嗰啲，基本上全部都可以揾到。如果係想揾翻我哋啱好味嘅茶餐廳咧，咁步行過去咧就10分鐘到咧就可以去到嗰個位置噶啦嚇。嗱，咁我哋就事不宜遲，上去睇樓，陣間見。噔噔，到咗呢個單位門口啦。嗱，呢套房咧業主舊年咧先重新執過呢間屋嚇，咁就變成咗依家咧係 keep 得好新淨嘅，好正嚇。嗱，咁呢啲門咧當時都係交房標準嚟嘅，咁都已經重新油過噶啦。然之後再過嚟呢一邊咧係有個衣櫃嘅位置，係啦。嗱，咁就擠翻3、5、6件套咧都冇問題啦。我閂埋個門先嚇。咁因為呢邊係東海岸啦，所以佢嘅風浪咧會比較大啲嘅。咁再過翻嚟呢一條咁長咧就係呢個開放式廚房嚟嘅咯喎。咁如果大家經常睇片嘅朋友仔都知道，呢度雖然係70年產權，但係咧係唔通呢個天然氣嘅嚇，咁就只能用翻個電磁爐。簡單咁煮下啲麵食咧係 OK 嘅，咁但係可以見到佢呢個抽油煙機都係好新嘅，都冇點用，都冇用過，係唔係話冇點用過，係直情就冇用過。咁上面呢啲櫃咧都係當時嘅嚇，咁就當時都係要加錢㗎呢啲嘢啊，依家就全部都已經冚唪唥打包俾我哋㗎啦。嗱，咁再入翻嚟睇下個廁所，呢個廁所覺得我係最中意嘅，因為52個積咧可以做到咁大嘅一個廁所。嗱，兩邊好多吉位，咁仲有個咁大嘅呢個鏡啊，睇下，就係咁嘅，就係大概就係咁嘅 feel 啦嚇。嗱，再轉過嚟咧，呢度係淋浴間。嗱，呢邊咧講真，大家想自己改翻個浴缸喺呢個位置咧係足夠嘅，好長2米嚇，超過咗2米嘅呢個距離㗎啦，所以絕對係冇問題嘅。最舒服就係呢個淋浴間夠晒大啊！嗱，再過嚟呢邊咧，嗱，唔使行出去，直接咁樣都去望到白茫茫嘅一片大海啊！今日嘅天氣講真咧就係唔靚嘅，係啦。嗱，咁因為呢套房依家都係做緊酒店託管㗎啦。嗱，咁佢後期咧就自己加咗啲咁嘅元素喺上邊，咁就睇起身咧就好溫馨嘅呢種感覺啦。再加埋下邊咧係有啲日式嘅嗰種榻榻米嗰種感覺，咁仲有個投影儀。咁牆身啊就全部自己做過啦，都係好新淨，唔需要再睇。嗱，呢邊都係有個好大嘅呢個叫做投影儀嘅，成100寸嘅投影儀嚇。咁呢啲牆身咧都係經過後期改造過啦。咁佢呢啲都係木板上牆嘅嚇。咁就大概嘅情況係咁。嗱，最緊要咧係呢個景啊，講真嘅係啊。嗱，大家出嚟睇一睇呢個 view 先。哇！樓層雖然係低咗啲6樓，但係呢邊咧係架空層嚟嘅。呢個6樓咧相當於係9樓咁高啦。望翻出去咧係好靚好靚嘅景色。嗱，再望翻右手邊咧，呢一個咧就係大星山，然之後隔離呢一啲咧就係港口鎮上邊啦。呢度行過去港口鎮咧係好近好近嘅，所以大家就唔需要擔心話買唔到嘢食。嗱，最重點咧就係呢個開間啦，同呢個客廳嘅開間係一樣嘅，4.2米嘅一個開間，
然之後咧呢個闊度咧係2.2米嘅呢個闊度嚇，好大一個露台，咁好少見嘅，咁送一半即嘅，咁單單呢個露台咧基本接近咗4個方送咗噶啦嚇。嗱，咁大致情況咧就已經同大家介紹完畢啦，咁就同大家講翻呢套房嘅價錢咯喎。咁依家業主咧亦都係好誠心出手嘅，咁佢之前加啲裝修咧就唔算啦，一次過22.8萬咧就有交易啦嚇，就可以直接拎低呢套房。除咗呢個房價之外咧，仲有1% 嘅契稅，同埋我哋少少嘅佣金咧，就係拎低呢套一線海景房啦。而且嗱，呢一套房嘅朝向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啊！我出一出俾大家睇下。稍等。嗱，正東南向嘅一個朝向，所以係 very good 啊！係啦，咁就可以見到呢個日出啦。你有咁早起身嘅情況下咧，就可以見到呢個日出嚇。咁東南向咧，通風效果又好，採光方面都好，所以佢呢套房咧係好即係好扯風嘅。咁好多人會揀擇喺1期呢邊咧，反而唔中意2、3期，係因為1期呢邊咧係離呢個港口就係好近嘅嚇。嗱，咁如果真係要講翻一個缺點嘅話，就係呢個樓層矮咗少少，就唔知道大家可唔可以接受到啦。如果對呢套房有興趣嘅情況下咧，視頻上方有2個二維碼，一個係 WeChat，一個係 WhatsApp，都可以聯繫到阿勁仔嘅。咁如果大家睇緊手機或者係睇緊電視唔方便嘅情況下咧，視頻下方咧個鏈接咧直接點擊翻去咧，都可以聯繫到我嘅 WhatsApp 嘅。咁今集咧就分享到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